每晚沖涼啊、走廁所咧，都想快快脆搞掂啊，嗱一聲啊咁樣咯。上面靜晒啊，即係熄晒燈，我先敢去沖涼。哇！我見有火花喎。施小姐就突然通知我啦，咁就講好大鑊啊！咁我一望咧就覺得好嚴重啦，因為樓上穿咗個窿呢個狀態。施小姐仲話呢個窿足足有成1尺乘1尺咁大，喺隻馬桶上方。哇！咁大個窿，真係唔使敲門都可以同樓上 say hi 啊！究竟樓上搞咩搞到咁呢？11月初嗰陣時就我發覺天花滲水，咁啊打開睇，原來咧嗰啲石屎已經裂咗好多，同埋有啲拱起啦。睇片見到天花有好多好深好大條嘅裂痕，石屎仲已經分離咗，牆身仲有滲水出現水珠。於是施小姐就揾咗相熟嘅裝修師傅劉生嚟幫佢處理呢個情況。當時嘅情況就係施小姐間屋嘅天花咧，橫梁就石屎爆晒，然之後個天花咧都係出現石屎剝落，好嚴重嘅。如果樓上滲緊水嘅話咧，我哋最多可以將有問題嘅石屎拎咗落嚟先。然之後等樓上處理咗滲水問題咧，然下面先可以再做翻維修嘅。施小姐當時報咗滲水辦處理呢個滲水問題，食環署都有嚟進行試水，點知到12月尾，突然間咧就樓上落啲水滴得好緊要，好似落雨咁樣。咁又即係同管理處講，同埋睇下上面發生咩事啦。咁佢就話可能啱啱沖完涼咁有啲水，咁就知道嗰個漏水情況嚴重啦。施小姐揾師傅拆咗啲剝落嘅石屎之後，見到鋼筋露咗出嚟，仲不停有水珠滴落。雖然滲水辦嘅識水測試揾唔到滲水源頭，好彩嘅係樓上業主都合作嘅，都話肯揾師傅嚟睇嘅。再過多幾日咧就過嚟 check 咗，咁佢哋師傅就話已經知道咗大概邊個地方漏水，咁就會開始維修㗎啦。應該1月6號咁，佢哋就喺上面開始維修咁樣啦。咁開咗工冇幾耐咧，就突然間有石屎跌落嚟，砰一聲咁樣。因為我有個解天花嘅。咁個架天花就嘣一聲咁都接住到，如果冇架天花，可能個石屎跌落嚟砸親我哋屋企人咁樣，可能後果好嚴重咯。佢過多一陣咧，佢就再跌啦，咁又有好多石屎碎落嚟。樓上維修當日，施小姐特登請咗假睇住成個維修嘅情況，點知整下整下，佢睇到自己嘅假天花喺度喐，仲突然之間有隻手伸咗出嚟添，哇！好得人驚啊！原來施小姐嘅天花已經俾樓上鑿穿咗啦。我再打開嚟睇咧。個窿大概有1尺乘1尺咁大㗎，咁樣我好驚嘅。其實當時我都唔知點樣，唔識得反應嘅。跌落嚟嘅石屎足足成袋咁多，個窿其實可以望到樓上邊嘅情況㗎，完全望到佢上邊嗰個燈啊，或者有啲人喺度喐動啊咁樣㗎。咁樓上師傅都有落嚟即刻望一望點樣處理嘅。咁佢咧就話夠放心，佢哋會搞翻好㗎啦，會處理翻㗎啦。咁到晏啲，我打俾我哋自己個即係整天花個師傅啦。咁佢話唔得，一定要等佢嚟睇下個情況係點樣先。咁大家商量下點樣做咁。第2日，施小姐同自己師傅一齊上去揾樓上嘅業主同裝修負責人商討點處理。我哋就好簡單啫，我哋係淨係做防水啫，我哋可以唔落樓下搞都得嘅。唔落樓下搞都得，真係想知你點搞喎。但係我就想幫佢搞好少少。咁如果係想完美啲，咁就去落下邊整塊板頂住上嚟，我哋倒啲石屎，咁咪靚仔少少。鋼筋嗰 part 咧，鋼筋咪我哋用翻我哋樓上嘅鋼筋咯，處理翻。但呢啲鬆晒嗰啲鋼筋，咁你重鋼筋冇理由就咁駁翻過嚟噶嘛？嗰啲嘢我哋去諗啦，你樓下做翻樓下嘅嘢咪得咯，樓上還同樓上，樓下還樓樓。咁你而家打穿埋啊嘛？係咁我而家咪做翻，其實我而家有樓下都得㗎，我哋唔落樓下都做到嘢㗎。我哋師傅提出嘅意見咧，佢哋完全唔聽唔接納咯。即係初係其實係好正常嘅，咁我哋師傅都態度都好客氣嘅。咁佢哋講咗幾句之後咧，上面嘅師傅啦開始好似發爛咁咯。明明係樓上維修先整穿咗個大窿，講到係幫咁，真係唔該晒喎。你啱啱都話想整好啲啦，
咁你又可能打大少少，種翻啲鋼筋落呢幅牆先咯。你會唔會咁樣做先？唔需要答你任何嘢啊，唔需要答任何嘢。係啊，我哋點解要答你任何嘢？算啦，不如報警。你咁搞，你影響我。唔係影，喂，邊個影響邊個先？而家個方案咪咁整咯，你影響你係我整到工作進度啊嘛，唔好話邊個影響邊個先啦。我講嘅要求唔係好過分啫。搞死我哋業主，我哋跳樓都唔掂。唔係想搞死你啊！你做好少少好快啫嘛。施小姐報警之後，樓上嘅業主始終相信自己嘅裝修負責人，點知呢個負責人突然之間又發難。就唔好做。你鑿穿樓下，鑿到個窿出嚟啊！影響到樓下，已經關我哋事啦。同你嘅師傅態度真係好差咯，就係叫我哋唔使理你哋上邊。咁你如果我哋唔理你上邊，咁你整得唔好，我哋下邊咪斬搞。即係如果大家唔合作咁，唔係唔合作，而家我哋就係合作。我哋因為我未見過個業主咁好人嘅，琴日11點先打俾我啊！嚇有咩事啊？如果其他人有乜事，第一時間報警報東張報屋宇署啦。當你聽到樓上話佢有佢整，你有你整嘅時候，你有啲咩感覺？其實我即係梗係唔可以淨係佢去整我整啦，因為嗰個天花已經穿咗，喺上邊同下邊都有問題嘛。即係佢哋個地板即係等於我哋嘅天花，如果佢哋整得唔好有問題跌落嚟，我哋又冧啦，佢哋都用唔到，佢哋個廁所都係冧噶嘛。我哋揾到資深測量師何巨業睇下施小姐嘅廁所而家情況係點先。鋼筋又黴咗噶啦，發脹得好緊要，呢度仍然開裂㗎。嗱，我哋可以試下啲石屎啦，係咪已經係被碳化？因為碳化就保護唔到啲鋼筋㗎啦。咁我哋嗱呢一個嘅試劑咧叫做酚鈦，其實我哋噴落去或者滴落去咧，如果係石屎正常健康係大鹼性，佢就會出現一啲粉紅色嘅顏色。如果佢已經帶咗係變咗微鹼或者中性甚至乎酸性咧，佢係冇色嘅。咁我哋就睇下會咩狀況好冇？我哋試下呢個位置，清澈透明，冇變色。嗱，碳化咗嘅石屎咧，就係因為佢變咗冇咗個鹼性啦，代表緊咧就係佢冇辦法喺個保護到啲鋼筋，因為鋼筋喺鹼性環境裏邊咧就冇咁容易受破壞，令到佢生鏽嘅。石屎已經碳化，安全問題成疑。究竟而家施小姐仲可唔可以用個廁所㗎？嗱，而家個樓板嗰個狀況其實極度老化，鋼筋已經完全基本見到咧，完全失效。石屎鬆脱，其實基本上呢上面呢個位置咧，一定要圍封，唔可以再有人入去使用嘅，因為加重負擔就好危險。有危險到咩咧？如果我哋再唔即時處理嘅話咧，呢塊樓板或者你用一啲好粗疏嘅方法處理佢咧，有機會成幅呢個大範圍咧，有機會係裂完之後就會係下墮㗎啦。其實一幅咧就已經足以致命嘅，要長遠做咧，保持佢嘅安全性先嚇，就打晒成幅樓板，重新要落個鋼筋，再重繞個石屎，咁先至可以安全使用。其實呢一個浴室而家係唔用得嘅喎。嗱，我而家企喺度，我哋都要快啲講完就要走啦，因為咧隨時呢啲石屎隨時會鬆落嚟嘅。我哋喺網上見到樓上嘅裝修負責人唔止係某間裝修學院嘅院長，仲係某裝修義工協會嘅創辦人，係一位網紅嘅裝修師傅。咁對於呢個情況，佢有咩回應呢？我而家就同緊客人食緊嘢，咁樣晏少少再同你傾得唔得？可以啊！如果你晏少少，有冇話幾多點我哋可以見面傾啊？我陣間打電話俾你啊！當我哋同呢位裝修負責人想約實具體嘅訪問時間，點知約下呢位負責人就冇再回覆啦。針對呢個情況，施小姐亦報咗俾屋宇署，署方多次上到施小姐屋企做檢查。而家施小姐廁所嘅天花就搭咗塊臨時板做保護。屋宇署亦將樓上嘅維修工程評咗做1級小型工程，着令樓上嘅單位按照批准圖則，將受影響嘅部分恢復原狀。冧咗石屎嗰幾日真係瞓唔到，成晚都瞓唔到，啱啱瞌着咁樣又未天光又醒咁樣咯。即係佢處理得唔好，咁我哋下邊再整，可能佢之後成幅都冧落嚟，咁樣又係斬搞咯。我哋雙方都做好呢一件事，安全性就會好啲。